你拍咁多做乜嘢？都冇人睇。呢句說話係早幾日有個人走嚟同我講嘅。雖然我周不時都同大家講，而家係流量嘅世界，有人睇你呢，你就揾到錢噶啦。但係其實喺好耐之前呢，我就已經放棄咗流量呢樣嘢。我覺得流量呢樣嘢真係好講命運嘅。雖然我知道點樣去得到流量，無非就係做啲嘩眾取寵啊、奇離怪怪嘅嘢啊，都係有做過嘅。但係可能我份人比較固執啦，我做咗之後，我覺得我好唔舒服啊。所以既然我都唔舒服，我點樣帶俾大家開心呢？然而我覺得最舒服嘅嘢就係將我嘅生活啊、我嘅知識啊、我所學到嘅嘢啊分享俾大家。咁有冇人睇？我冇辦法噶喎，我冇理由攞支槍逼，喂，你一定要睇，你一定要睇咁樣噶嘛，係咪先？當然我知道係有人睇嘅，好多人都係默默咁睇咗之後啦，一個讚都冇，一個留言都冇。但係每次我哋一見面嘅時候啊，喂，Sunny，你嗰位拍嗰樣嘢，我覺得真係好有道理喎。但係當我一問佢做咩你冇留言嘅，懶得留言咯。佢連讚都懶得撳啊！喂，其實係真係有人睇嘅，咁樣就有少少安慰啦。至於我繼續咁樣拍片落去，會唔會帶俾我流量呢？就真係好難講嘅。古人都有句說話啦，做呢就50-50，唔做呢就得個吉。所以我試下做咯，啱冇？但係我都算係放棄去睇流量呢樣嘢噶啦。我已經有另外一個境界去睇呢樣嘅，我就當將我嘅思想、我嘅思維、我嘅思想模式流行呢個世間上咯。如果有一日可能我比你哋任何人都早走嘅時候，而你哋又諗起我嘅時候呢，只要打開我視頻就聽到我把聲啦，幾好啊！所以我非常之支持所有人啊，都應該去錄低你自己嘅思維方式、你自己嘅思想嘅，唔需要得到任何人認同嘅，你自己開心就得咗。好多人會講，你做咩成日都講死死聲啊、走走啊、咩咩一大堆。講真啊，意外同聽日邊個先到？邊個先到？冇人知噶嘛，啱冇？所以我講咗之後，至少你哋知道我諗咩嘢咯，無謂猜下、估下，係咪？呢樣嘢呢，對我嚟講呢，本來都唔係一個必須要避忌嘅嘢嚟嘅，因為我覺得人生要照顧他人嘅感受，要有共情，太多避忌嘅嘢啦。如果連自己生養死葬都需要避忌嘅話，咁樣你真係好多嘢都唔講得噶喎，係咪啊？我覺得冇咩都收埋咯，啱冇？